Hello，各位食腦玩家，今日又有一個即報即介。嗱，早排咧就呢條大哥咧就通知我呢個 High Definition Case 咧出咗個第3代新款。嗱，其實咧我咧呢一個舊款咧用咗我諗都好多年啦，啱初出嘅時候咧都係佢介紹俾我噶啦。咁呢個嗱有好多個用途嘅。嗱，第一佢嘅原意咧就係將大家嘅 CD 擺落去咧就除靜電消除嗰啲咁嘅干擾咁嘅情況嘅。咁但係咧之後咧我哋咧發揮佢咧就比較少咁用，講真嚇。咁我哋咧就通常咧就嗰陣時我有 CD 機咧就擺個 CD 機個底嘅個 tray 個底嗰度，咁咧就哇好靚嘅。咁我就懶啦，即係唔會日逐隻 CD 咁樣去咁樣擺來擺去。但係當然啦，你可以嘅嚇。咁咧新款一到咧，哇！我取替個舊款，非常非常之犀利啊！即係仲靚咗3成。咁其實靚乜嘢咧？嗱，其實咧我擺喺度咧，就令到咧成個房咧嗰個好似個作用就有一個地盒咁樣啦。背景乾淨咗，能量感好咗，密度高咗，高低伸延好咗。其實佢係少咗干擾一靜咧，嗰啲嘢咧馬上就出嚟啦。正所謂高清啊嘛。咁其實高清咧就唔係話嗰啲清清爽爽啊，淨係分析力好高啊，鐵或銀鈎嗰啲叫高清啲水分都補充埋，因為佢靜咗啊。所以呢個咧就有益就無害㗎。話當年呢個咧200幾蚊啫喎，今次新款咧600大元。咁我特別咧今次咧就係喺呢個食腦玩家咧，而家年尾啦，我咧就嚟收爐啦。咁咧特別介紹俾大家一個非常驚喜，只需幾百蚊咧，可以令閣下嘅器材成個系統咧啲聲音係升級嘅喎。咁今次咧嗱，我初咧嗱，而家我就將佢取替咗個舊款啦。嗱，呢個咧舊款咧不嬲咧，我就擺喺嗰個我個SAWAN嘅解碼信號線下邊個底嗰度嘅。咁你可以揾位咯。嗱，攝出攝入多少你可以調嘅，你會聽到個聲嘅。譬如入啲，你覺得嗰個低音多咗，或者係個質量強咗，口聲咗，你想清爽啲，掹翻出少少。咁之後咧，我又琴日試啦，嗱有個舊款，我就擺咗喺呢度下邊個底啊，咁發揮，哇又好靚喎，即係唔會話多咗有問題嘅。咁跟住我梗係貪心㗎啦，即刻咧又係揾偉大嘅音響技術阿姐幫手就 send 多2個過嚟，一個返屋企玩，一個咧就擺喺呢個下邊個底度。嗱，呢個已經係用緊㗎啦，喺下邊後邊不過唔影啦，因為呢啲一剔過我費剪片啊。咁咧數百大元，令到你一定驚喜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你一定驚喜嘅。下次見。